鄧老師咧，我叫個老師陳石清先生係我即係個代課老師嚟。咁得佢咧，咁咧佢咧就係帶咗一班朋友嚟。咁呢班朋友咧個好處咧，即係我雖然未人素未謀面，有啲就或者有啲見過一陣咁樣啊，但係我心裏邊知道咧，我哋而家想話做嗰啲復興中華文化，符合阿習主席，其實阿習主席嘅意思。我哋2016至17咧已經睇佢啲紅頭文件，就係講復興中華優秀文化嘅，一路變到而家嚟。咁最近咧就係、連香港特首以前就唔好講啦，林鄭嗰啲嘥氣嘅，就係、李家超特首咧，就我寫3封信俾佢，最後咧佢就揾咗呢個係文體旅局同我哋開會添，咁有啲朋友喺度嘅，咁就係、跟住咧就係、出咗封信俾我哋，叫嗰個所謂康文署，其實嗰個應該係中華文化弘揚中文辦公室嚟嘅，即係佢開嘅，咁就歡迎我哋。咁間我會請阿朱生咧幫我哋講講呢一個少少嘅介紹。嗱，咁首先咧，我就希望咧，我唔好講咁多嘢啦，因為要請阿鄧老師咧介紹我啲朋友先。今日啲朋友好重要你啲朋友。係因為阿鄧老師頭先佢有個 point 嘅，聽佢講。多謝咁多社會賢達啦，我哋啲個個都係社會活動家，的確係好有分量。我哋教授啦，高嘉瑜教授，我哋船長，我哋嘅副館長你知啦，我哋館長係呢個咧阿陸生咧就係從事呢個廠嘅工作嘅，即係大老闆冇開廠嘅。呢個李生大家識㗎啦。呢個阿強哥咧係我哋競從嘅左右手嚟㗎，呢個係工聯會嘅地區嘅主任嚟㗎。呢個兄弟咧就叫阿葉明介紹啦。係啦，葉 Sir，係啊。我就唔係好熟，唔好意思介紹下自己。係我阿黃喜俊Kelvin 我都做咗識佢組成個灣仔公益金咁樣。呢位頭先呢位係我哋叫 KK 阿馬生。咁佢咧其實咧就係我哋以前民政處個總聯絡主任嚟嘅，即係佢就係做社區嘅，就其實全區都冇個社區啦。但係聯絡主任同喺我哋嘅民政處同我哋嘅民間係好密切㗎，諗你哋會信。但係佢仲係chief嚟嘅，總聯絡主任嚟嘅。官嚟㗎，官嚟㗎。我知嘅。呢名咧，我係灣仔地頭嚟㗎，我哋大家會嘅會長，就係我哋華格會呢邊嘅常務副會長呢個馬生係公務員退休嘅，嚟。我哋將軍澳咧從事呢個法團工作超過20年，有公益金嘅活動，又係社會活動家嚟嘅。呢個係馬生係柴灣嘅。柴灣我哋係做報片從業員嚟㗎，但係佢係馬生舊社團，亦都超過20年，我識佢都廿年。各位黃先生係呢個以前喺文匯報嘅老總。明老總，唔好意思。事實上我哋大家在座嘅朋友咧，個個都有一定嘅社會地位。咁仲有一位我要介紹咧，呢位我哋嘅拍檔咧叫阿鄧。我叫鐵等其實佢係黑虎門嘅高手嚟㗎咁少林黑虎門高手。嗱，鄧生咧係我哋當年咧搞呢個國民教育民間國民教育嘅得力助手嘅，同阿李生都係嘛，所以我哋班到咗嘅咧合作咗成10年㗎啦。頭先你介紹阿李生咧，根本就係我哋呢個所謂嘅文武傳承咧一個叫做點燈人。即係個個在座都係佢本身咧就好犀利，佢本身各位有冇聽過佛山贊先生梁贊佢就係正式係佛山梁贊嗰一邊傳落嚟嘅，即係國家非物質文化遺產講詠春拳咧，千祈唔好諗住係葉問，係梁贊嗰邊。咁梁贊嗰度傳承落嚟咧就係阿李先生。咁李先生咧
即係李師傅我講叫嘅，佢新嗰李師傅。佢咧就係好多嘢做嘅，啊，又同埋佢個頭腦啊各方面咧知識又好高。咁仲有一樣嘢好嘢嚟㗎，佢以前咧係我哋嘅武警嚟，即係好尊重嘅人，千祈唔好鬥落去。我哋嘅武警啊，犀利真係犀利。咁所以咧，咁點解話點燈人咧？呢個大家要知道。嗱，我同埋我細佬咧就係阿莊孔啊，佢係邊度咧？佢係新界，佢係房屋司署管成個新界嘅寮仔部嘅頭嚟。佢退休之前，啊，佢咧就係雙手搖嗰啲寮仔啊，用手搖甩佢，搖跌佢嘅，咁犀利啊！咁但係咧，我哋能夠有呢個叫做非物質文化遺產傳承，係迷宗權，唔好講霍元甲嗰啲啦，嗰啲已經係100年前嘅事啦。咁而國家批准中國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迷宗權嘅申報傳承人，就係我哋兩兄弟啊！咁大家一定要理解一樣嘢。今日我哋講迷宗權唔係打交，最主要咧係我哋講緊中華嘅傳統文化、中華武術就係。仲有一樣嘢，嗰啲我都覺得唔係好緊要，最緊要嘅身體啊！咁啊，俾個板你睇，樣板你睇。我諗呢度在座除咗阿鄧老師啦、阿高教授啦，頭先講啦嚇，兩位咧，即係仲有邊位先？好似真係冇得數唔到出嚟嘅。第三個咧就係我啦，因為我80歲。咁80歲俾個板你睇咧，我仲走喎。今朝咧就趕車咧，就呢唔難咁趕上呢地鐵走條大路，咁變咗咧就係希望咧大家講嘅文武傳承，你哋所睇嘅情況咧，就係其實最主要就係各位嘅身體，我哋希望各位身體個個都有120歲。好啦，我講得太多嘢啦，咁希望大家都有個認識啦。咁我希望阿朱先生咧。可唔可以你講一講？因為你見過嗰本書咧，讓我講嘅呢個就係我哋同阿特首啊，我回信都嘛係啊，過嚟呢度一樣啦，過嚟呢度大家容易聽啊嘛。前面啦。一陣間仲有啲朋友嚟嘅，不過唔好等佢哋啦。各位嘉賓啊。